呢一件咧係我哋 Stranger Roommate 嘅一件長款恤衫，亦都可以做一條 mini one piece，但係入面當然係最好襯翻個打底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露腿啊，秋冬嘅着法咧，咁我就會比較大家推薦呢個襯翻一個 PU 嘅皮裙啦。咁樣成 set 咧有少少 sporty mix 嘅日系感都好好睇。咁我哋講翻成個 detail 先，咁佢最正嘅咧係呢一個collar 位置，咁佢做得好 smart 嘅，長少少有少少似呢個 Vampire 嗰啲牙仔，但係又唔會話好尖。咁當然仲有我哋嘅低調 logo，咁個手袖位咧都做得好靚，咁啊蝙蝠袖都嚟再收翻細佢。如果你嫌佢太長咧，亦都可以向上接都得1.5幾嘅女仔冇問題。咁另外咧，佢呢一個位咧係啱啱 hold 咗喺呢個肋骨位，將你成個腰線提升咗，亦都係好顯瘦嘅。係前後都有亦都鎖住咗，所以係好容易處理。布料上面咧，佢係用一個漸剪地，然後有少少輕微彈性嘅一個恤衫料，唔會話太容易巢嘅。咁所以成件衫嘅 colour 啦、cutting design 咧都十分 user friendly。咁亦都有少少呢個 fashion 嘅感覺，亦都日常易着，就算粉紅色咧都好顯氣色。